好啦，歡迎各位嚟到咧呢個數學 DIC 5加嘅系列啦。咁啊，因為極度多嘅同學仔都希望有個人咧可以拍下啲 ASGS 咁啊，唯有拍啦。咁啊，之前拍咗兩條係等比數列嘅，今次就整一條等差數列啦，改編自呢個2000年嘅唔知第幾條啦。咁樣係記住做呢一類數咧，你千祈唔好期望咧。即係第一下即刻可以寫到個答案出嚟，或者即刻寫到個啱嘅步驟出嚟。其實佢係幾考嗰一個睇 pattern 啊，同埋睇規律嗰一樣嘢嘅咁樣。咁所以其實可能真係要靜靜地用張草稿紙去列頭幾個 pattern 出嚟，然後再做咧，咁樣就可能會比較會好少少，即係會係一個好嘅策略嚟嘅。咁或者睇下題目講乜啦。咁佢就話有個音樂廳、演奏廳有60行喺度啊。咁啊，由第一至到最尾咧，咁係由左至右咧有 number 嘅。咁由第一行咧有20個位，第二行咧有24個位，第三行有28個位。因為佢話每一個都係較之前多4個位噶。咁啊，俾埋 number 俾佢啦。咁而家佢就問啦，第一行唔係第一行，係最尾嗰一行咧，究竟會有幾多個位咁樣？咁記住做呢啲排列啊，唔係排列，即係嗰啲等差等比啦。即係睇 pattern 同啲做啲數列嘅嘢有關咧，基本上最穩陣嘅做法就係逐個列出嚟開頭啊。例如第一行咧，佢 A part 啦，佢話最尾一行有幾多個？咁你第一行咧，你好明顯有20個位啦，得嘛？有20個位，20個位。咁佢都講咗啦，第二行有24個位啊嘛，咁咪24咯。喺第三行咁你咪即係28咯，其實。咁你喺度加佢啫嘛，咁寫多個咯，你驚埋。咁呢個係算係相當簡單啦，因為其實你都知㗎啦，一路落到去咧有60行啊嘛。咁我而家想知60行究竟有幾多個位咁樣。咁如果假設你真係唔識公式嘅話咧，基本上你慢慢列咧，你總有一天你會列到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用公式都 OK，咁咪 A 加 n 減一乘 D 咯，係咪？咁但係即係如果你淨係背公式又好似要渣渣地嘅，即係其實你最好知道埋公式係點解咯，即係 A 加 n 減一乘 D 啊咁樣。咁其實佢意思係話佢由第一嚿嘢，你諗下你每一次你都加四咁去噶嘛，加四咁啊嘛。咁咩叫 A 加 n 減一乘 D 咧？即係其實你講緊第60嚿嘅嘢咧，咁你咪即係由第一嚿加咗59個四咯，係咪？係咪？你去到61同埋60加59啊嘛，你每下都多咗4啊嘛，咁所以你去到60咧，應該係會有咧20再加59再乘 D 啦，個 D 就係個4啦。由20開始行咗59步，每步攬4下咁解啫嘛，就係咁啫嘛。咁啊，呢個你計一計啦，或者計數機撳下咧，呢個好似係靚嘢嚟㗎，256靚嘢。咁啊，點解靚？開到科咪靚咯，雖然唔知關唔關 B part 事啦。咁啊 B part 咧，咁佢就話啦，嗱，其實如果佢唔俾呢 part，你會深好多嘅，即係就咁劈頭就問你2015嘅座位喺邊度，咁樣就真係會深好多嘅。咁但係如果佢俾咗 B 呢個俾你，就相對會簡單丁咁多啦。咁佢就話頭 N 行嘅座位總數，咁你有親個總字喺度啊，有親個 total 呢個英文字喺度嘅話咧，咁都係要加埋佢噶啦。咁呢條數有少少衰嘅，我覺得，因為我第一下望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即係望下會唔會右邊左邊啊，即係啲數字幫手。其實係呢邊啲數字係廢嘅，基本上。咁啊，反而呢邊呢啲咧就會有用好多。咁啊，又或者試翻我哋個策略啦，策略就係逐個列出嚟啦。第一行啦，如果我淨係計第一行啦，應該係有20個位嘅。第一行只係得20個位嘅啫。同埋呢啲你喺草稿嗰個列翻出嚟啦。咁或者你寫都得嘅。對 first row 有20個，第 second row 咁嗱。第二行有一個咧，加埋前面嗰20個咧，你諗下，即係第二行總有幾個？有44個，我都知係44。咁但係你要知呢個44點走出嚟噶嘛？44其實係由20再加24攞出嚟嘅，變成咁嘅樣咯。咁啊，咁而家佢問你 n 行有幾多位？咁你繼續咯喎。第三行你睇到個 pattern 啦，第三行你咪真係20加24再加28咯，所以咪去到72咯，係咪？咁所以你望下右邊呢啲 number 其實相對有用好多嘅。咁啊，相對係超級無敵地有用嘅。咁呢嚿係咩啊？你諗下啦，你有第三行你又有3嚿嘢加埋，呢個係仲要等差數列嘅加埋。咁第四行即係有4個啦，第五行即係有5嚿嘢加埋啦，係咪？咁仲要攬多2步添，係咪？咁即係換句話講，我去到第 n 行啦，即係去到第 n 行嘅話，咁其實係咪根本用翻公式就可以啊？
又或者真係驚你唔記得，又或者同你溫下啦。咁啊個公式咧就會係 n/2，即係佢加到第 n 嚿嘢啦。咁啊 2a 再加 n 減一乘 d 咁樣。咁啊又係嘅，即係你唔好齋背公式啊，你仲要諗下呢條式係點走出嚟啊。其實佢係項數除2，首項加尾項。其實你諗下呢個 2a 同埋括弧 n 減一乘 d 其實咁走出嚟㗎。首項再加尾項咯。係咪首項加尾項乘項數除2啊嘛？即係你咁樣諗就可能會好啲咯。呢個係呢個咪尾項，呢個咪即係呢個。你自己諗下，呢個咪即係呢個，呢個咪即係排最尾嗰嚿，即係第一嚿加最尾嗰嚿乘有幾多嚿除2啫嘛？係咪？咁而家你個首項咧係20啦，擺到明係咪20啦？咁 n 你唔知啦，因為佢哋個答案有 n 喺度嘅，呢度有個 n 喺度啦。咁然後有個 d 係4啦，咁所以其實你擺入去 OK 噶啦。所以第 n 項咧應該有 n/2。然後2乘以20啦，即係40啦，然後再加 n 減一乘 d 啦，d 係4啦，擺埋入去啦，得嘛？咁你使呢度有分㗎啦，得嘛？所以 n 行咧應該有咁多嘅，OK。咁然後哇咁樣衰執下去啦，咁呢個就會係40減4 36啦，36寫出嚟先 n/2 36減 4n 啦，呢度36減 4n。咁順便將個2約埋佢咯，將個 n 乘埋佢啦，咁所以呢個約咗18個 n 咯，呢個再擺入去咧，應該會係呢個加唔好意思啊，呢個加 4n 嘅疑似就係咁樣啦。咁樣如果你真係好驚計錯數，你可以不妨驗證下嘅，你擺個1入去，即係第一行有幾多個位咧？第一行啊，又計錯，呢度應該 2n 嚟㗎，心急得滯。我一拍片咧，其實都唔係，我上堂教書都會計錯。成日會計錯嘅，同埋會計錯咧，啲僆仔會提下我嘅，拍片有冇人提啦？咁啊嗱，你擺個 n 入去啦，擺個 n 入去啦，擺佢1啦，擺個1入去佢咪出20啦，係咪？咁啊即係呢度咯。擺個2入去你自己計咯，36再加8，36加8咪44咯，係咪？好合理啊，係咪？擺個3入去啊，擺個3入去咁樣就53加唔知幾多啦，咁啊總之計翻72咁啦，係咪？咁即係換句話講，呢條式係啱㗎啦。係咪？咁然後最深嘅部分就嚟啦，即係其實佢唔俾呢 part 你又真係好深嘅，你要諗埋，即係你要自己諗埋呢樣嘢。咁俾咗你又好啲啦。咁你諗下咧，其實呢個最右邊嘅 number 咧，最右邊嘅 number 咪根本係呢嚿嘢 gen 出嚟噶嘛。你擺個1入去就係呢個 number 啦，擺個2入去咧就係呢個 number，擺個3入去就係呢個 number。咁我而家問咧，2015係排第幾行喎？2015係排第幾行喎？即係呢個 number 咧，最右邊呢個 number 咧係最盡噶嘛，係咪最盡噶嘛？呢個 number 要啱啱好咧，啱啱好要係喺2015嗰一行咪 OK 咯。即係呢個數字要啱啱好要係大過2015，你一路排到某個位有2015嘅，所以呢嚿嘢要啱啱好大過或者等於2015就得噶啦。咁所以你個寫法就18n 再加 2n 二次，要大過或者等於2015。咁呢條係咩嚟㗎 ？Quadratic inequality， 咁你咪執靚佢個樣咯，咁嘅樣。咁然後你可以用你嘅親愛嘅計數機幫手，唔用都唔得㗎啦，去到呢個階段。咁所以你有 program 1啦，之前好似入咗嘅，我都唔知係咪添啊。係啊，好似冇嘢喎。program 1有嚇死我。咁啊呢個2啦，咁啊又一路撳落去啦。咁啊18啦，好明顯啱啱撳過一次啦，係咪？咁負2015擺埋入去啦。咁啊你會計到27.5整個整數俾佢啦，冇啊27.5同埋另一個咧會係負嘅30點幾。咁啊 inequality 你記住個做法啦，即係如果你唔識嘅你都可以睇睇嘅，即係佢呢個負36點幾啦。咁啊另一個咧就係負27.5啦，27.5啦。佢要大過去咧，咁只有 n 係要細過 n 要喺左邊，負36.5。我話咧 n 要係大過或者等於咧27.5嘅。咁嘅樣咯，咁所以咧，你諗下咧 ，n 要啱啱好要大過佢，先至係可以包得住呢個2015，所以 n 咧就要係28啦 ，n 要等於28，係咪？即係換句話講係第28行啦，就係咁咯，咁樣。咁啊嗱，我忽發奇想嘅咋嚇，即係如果你想做深啲啊，即係如果呢條啦，即係假設如果俾我又有機會出啲類似嘅嘢咧，咁我就會即係我吹水啦，你可以自己試下計啦，計完之後你下邊留個言俾我啦。咁如果你話呢個演奏廳係唔信邪嘅，佢係冇
冇晒3嘅倍數嘅 number 咁樣。咁排2015嗰個咧，哇！2015除唔盡3，除唔盡嚇，2015除唔盡3嘅。即係如果你同樣嘅玩法，但係冇晒啲3嘅倍數嘅 number，咁究竟呢個2015咧又排喺第幾行咧？咁你可以當係一個挑戰題，自己翻去試下做啦。可以搞唔掂嘅，你自己再睇翻啦，或者有問題再留言留俾我都得嘅。咁各位就俾心機啦。